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同你一起長大嘅岑欣彤。今日我去大東山，原來係全港第3高峰，全長有869米。去做咩啊？陣間我上去荒草㗎。OK。陣間再影啦，拜拜。好。好似仙境咁啊！係啊，真係好靚啊！係啊，你成個神仙咁啦，變咗仙女啊！你成個仙女咁啦，阿妹，係啊，開心啊！呢度有哦，上面都港珠澳大橋啦，呢度就係鳳凰山嚟嘅，跟住水口灣。得啦，你唔使介紹啦，你話俾我聽呢度去邊度先？大東山咩1號觀景台係咪？大東山1號觀景台嚟㗎。OK， 好，拜拜。伯娘嚟緊，我哋同你一齊去啦。辛唔辛苦啊？哇！呢間嗰度真係一條成一個天幾靚㗎。